大家好，歡迎光臨西貢阿龍呢個頻道。今日拍一個視頻啦。呢個就係一個井欄樹嘅單位。用鋪咗石塑地板啦，濕得水嘅呢個。係一個300幾尺嘅單位。一房向南有光纖，租金9700。呢個裝修咗都有1年㗎啦，呢個裝修。先前拍嗰條片咧就有啱啱裝修好。呢個向南啦，好近巴士站。呢度落去採用5分鐘到嘅，超快。儲水式熱水爐，有光纖度，交通方便，9700。只可以養貓啫，狗就唔得嘅呢度。貓就業主都代替唔到。好，有興趣嘅朋友做緊我。我而家熄咗個大掣，冇電啦。日照就係咁嘅。呢個真實情況。多謝晒，收看呢個頻道。